所謂醫療保險上面嘅 early claim period 關我咩事呢？其實好簡單啊，就係無論係邊一間醫療保險都好啦，邊一個牌子啊，佢哋推出嘅產品呢，講緊頭嗰一年呢，保單被批核咗啦，正式生效嘅時候呢，頭一年都係講緊 early claim period。所以呢，有啲朋友呢，佢哋揾我哋去買咗一個性價比最高嘅醫療保險之後呢，咁佢哋就會嘗試去 claim 錢啦。第一年呢，講緊，例如可能佢哋 claim 一啲眼嘅手術啊，claim 一啲身體上嘅手術啊，你首先就要自費咗先嘅，就唔會有一個過程叫做 pre-authorization 或者 pre-approval。因為呢，其實保險公司呢，好多時都會 consider 呢一個係一個頭24個月咧去做一個 claim 啦，即係 early claim。而 early claim 嘅時候咧，你亦都要預咗咧自己首先要即係揞荷包俾咗錢先，跟住咧保險公司先會咧去over 6個月後啦，或者係1年內啦，去賠翻俾你㗎。咁其實好多時咧就唔會即刻可以咁快賠到錢咯，因為其實佢都要審視翻你嗰個 claim 嘅 validity 個有效性喺邊度啦，之前有冇漏報一啲病歷啦咁樣樣。咁其實咧佢哋會審視得嚴謹啲咯。咁所以咧各位朋友咧，如果你話哇我將來都有機會 claim 醫療保險啦，唔好遇到咁問咧，就係哇講緊我差唔多見到自己有事嘅時候先買啦。其實咁樣咧就會好麻煩啦，起唔到近水救近火嘅作用。咁其實好多時咧，如果你覺得你將來係有機會 foreseeable future 都係病嘅話咧，其實咧都係要去購買翻一個醫療保險，令到你將來嘅時間咧好快就 claim 到錢啦。喺我自己個 case 咧，因為我媽媽咧喺我好細嘅時候啦，嗰陣12、13歲嗰陣咧已經開始買咗保險啦。我係18歲嘅時候，你簽翻名將份保單轉翻俾自己嘅。咁所以咧，當我而家20幾歲30幾歲要 claim 嘅時候咧，即刻係全數咁賠償，亦都係賠得非常之快啦。呢個咧亦都係及早購買醫療保險嘅重要性。如果想咧去做一個格價，想睇下邊份醫療保險或者危疾保險，甚至有其他嘅理財需要咧，可以幫你咧去做一個格價啦、比較啦、分析啦，都可以揾我哋獨立理財顧問幫手㗎。